好啦，咁之後第10題啦，咁一條都幾多字要寫嘅問題，咁關於咧要度個 enthalpy change of combustion，同埋講下點樣用嗰啲叫做data 嘅咁樣。咁係咯，幾多字寫咁，我哋慢慢寫先啦。嗱，成個概念就咁樣講嘅，你就係個aluminium can，咁你裝咗水啦，咁樓下咧就裝盞油燈去點火啦，係咪？如果你準確知道你當時落咗幾多水，又度埋個 temperature 嘅 change 之後，除翻你用咗幾多 mol，咁件事咪成事咯，係嘛？概念就係咁啦。咁但係點樣寫咧？咁就慢慢寫啦，我哋。好，咁第一步落水先啦。OK，我哋話咧就係我寫到啦。嗱，分兩部分寫啦。第一步就係個 experiment 嘅 set up。第二步就係你個 data 嘅 treatment，咁我寫第一步先。首先咧就係度水 measure 一個叫做 fixed volume of water。咁我呢一度不如假設啦，好嘛？假設就100個 cm cube 啦，其實幾多都唔重要噶啦。咁using 我哋嘅 measuring cylinder 啦。Then pour the water into the aluminium can。OK，咁裝水呢一 part 就搞掂啦。咁之後就要度下你呢個嘅未住先，溫度先係啦。之後咧我會叫做 record 埋嗰個叫做initial 嘅 temperature of water。咁我哋不如叫做 T1啦，今次 T1啦。好啦，即係度咗你未燒嘅時候嘅溫度啦。咁跟住就係度下你未燒嘅時候個 burner 幾重啦。OK， 未燒嘅時候 burner 幾重，咁就要 weight 佢咯。weight the spirit burner with 個 propane溫度，咁呢個俾個名佢啦，叫做 M1啦。OK， 呢個係未燒嘅。好啦，咁萬事俱備，咁開始點火啦。OK， 咁點火就真係 put 啦 ，put the burner below the aluminium can，light the burner。OK， 點火。咁目的係希望點火之後煲水啦，係嘛？ Let the burner heat the water。咁for some time 啦，一陣啦。for some time，OK， 燒一陣啦。好啦，咁之後到第一段時間之後啦，咁你煲水啦，咁啲熱就會去晒一啲水度啦。OK， 咁我哋就度下啲數字啦，度下升咗幾多溫，同埋用咗幾多啦，係嘛？咁所以再第二步就係又度多次個溫度啦。record the temperature of water， 咁呢個就係 T2啦。同時咧，再 weight the burner。OK， 咁呢個就係叫做 M2啦，得唔得 ？OK， 好啦，咁換言之，陣間你嘅 T2 減 T1 就係溫度 water 嘅上升 ，M2 減 M1 就係你個propane溫度用咗幾多，得唔得？咁呢個就係我哋嘅即係得到嘅數據啦。咁計數啦，咁計數咧就有計個 heat 先啦，好嘛？計個 heat 先啦。我哋話你個 heat release 咧。OK， 不如叫做 E 啦，好嘛？叫佢做下 E 先。嘅 E 咧就叫做 MC 得多 T。咁 M 係咩話 ？M 係頭先你一開頭裝嘅水，咁我已經假設咗係100噶啦。OK， 咁100咗嚟嘅，咁100咗乘翻 C，given 嘅 C 就係4.2其實應該準確啲咧就唔係咁樣嘅，應該再乘翻個1.0添嘅。OK。density 嘛1.0，and then 再乘翻4.2，再乘翻 delta T， 咁佢就溫度就係 T2 減 T1啦，得唔得 ？OK， 呢個就係嗰個水
嘅溫度上升之後得到嘅 heat release from 嗰個嘅spirit burner。OK， 好啦，咁呢個有數字啦，咁啊就叫 E 啦。OK， 好，跟住你真正嘅答案咧，其實差唔多有啦。你真正嘅 enthalpy change of combustion of propane 溫度咧，咁就已經差唔多可以計到啦。OK， 答案就係負我哋嘅 heat release。OK， 之後除翻幾多 mole 啦。咁你點計咧？個 mole 就係啱啱講你用嘅係 M2 減 M1，係咪？就除以 M2 減 M1 除翻 molar mass 係60。OK， 咁呢條數就係我哋嘅 final answer。咁如果你真係硬要寫多少少咧，個單位就係叫做 key 應該係Joule先嘅，呢個係 Joule 嚟嘅 Joule per mole。點解係 Joule咧？因為嗰個你本來計個 E 嗰個時候咧，4.2嗰個咧係 Joule 嚟嘅，所以你直接咁樣除出嚟咧係 Joule出嚟嘅，係 Joule。咁啊，當然佢而家唔係真係佢哋計數啦，咁但係我列到條式咁已經係成功交卷㗎啦。